好啦，繼續新城文化會館啦，有呢個部分咧就係廣播無限定，直播室有在下 Michael Beat， 亦都有我哋嘅呢位我嘅拍檔啦，所羅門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，我哋上個星期咧就係同阿所羅門傾偈啦，咁啊即係講開咁啊，其實所羅門咧即係都有好多即係唔同嘅經驗嘅，咁啊傾傾下就發覺啊原來佢即係電影都叫做電影業啦，大開戲院喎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即係都經營過啦，即係喺國內嗰陣時咧，即係係呢個地產項目啦，就需要好多即係戲院，即係去開拓嗰個市場啊。咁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啦。咁啊，即係當然啦，即係大家我諗相信都係睇戲大嘅，我哋都係尤其是我哋呢個年代啦，即係以前即係電影即係非常之蓬勃啦嚇。咁嗰個感覺啊，尤其是係午夜場啊嚇。冇錯，你有冇印象啊？午夜場，你最有印象有冇話睇過邊套戲啊？有冇記唔記得？最有印象咧就係睇過呢個《監獄風雲》啦，同埋呢個《英雄本色》。係哇！呢兩套戲咧，我係午夜場睇嘅。係跟住咧，我就遲咗入場。咁啊咁啱啊，阿 Lam 啊齊佢又因為通常嗰啲明星咧，佢就唔會咧夠鐘咧，可能會遲10分鐘先入場嘅。譬如9點半咁咧，佢係9點40分佢就入，因為唔想啲人認得佢啊嘛。咁咪錯過晒嗰啲係㗎，呢個明星嘅代價嚟㗎。佢會早10分鐘咧，都未睇到個結局要走㗎。但係我又想知道嗱，咁當時嚟講咁黑，咁你認到佢？因為當時我又係遲咗入場。我啱啱係坐個超等啊嘛。我入場嘅時間佢又企咗我隔離咯。我話咦，咁咪阿 Lam 咁樣。OK，即係你又咁啱啫。我又遲咗嗰日，我係遲咗入場。因為我就好笑嘅，當時即係睇午夜場都有即係呢個經驗啦。咁啊，最好笑就係我好記得就係我睇緊戲嘅時候，即係嗰套戲咧就係做翻一個即係又係話睇緊戲嘅，其實佢諷刺翻午夜場。咁點樣諷刺翻午夜場就咦一路睇午夜場嘅時候，突然間咧佢嗰套戲入邊咧就有人話嗌外賣乾炒牛河邊度，跟住有人舉手，哇！我直情笑到咧，呢個又誇張啊！好誇張，不過講真，即係午夜場嚟講，即係都比較叫做雜少少啦，即係即係可能啲人又比較兇狠啲，同埋即係好多奇怪嘅事情。尤其是以前更加就可能啱啱嗰個叫大哥大電話咧，即係興起咧。其實你都聽到又或者有啲人都係㗎。可能聽眾唔知有樣嘢叫 call 機啊。咁有啲人又唔記得，又記得啲咩？有啲就即係可能即係會接電話話，我而家睇緊戲，哇！即係你係啊，好多㗎，好影響啊，好影響㗎嘛呢樣嘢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講翻啦，即係當時即係午夜場咁啊咁盛行啦，咁啊去到即係而家都係一路轉變緊嘅。咁啊，我亦都知道咧，即係所羅門除咗即係喺香港生活啦，咁啊我哋之前亦都係訪問過佢，佢又去過澳洲啦，又去過唔同地方即係生活過啦，美國等等啦。可唔可以分享下嗰度啲戲院啊？可能美國嘅戲院同香港嗱，香港同美國嘅戲院咧就其實都係好多間組合啦，即係有7間，有啲10幾間，有啲18間都有嘅。咁但係佢哋咧亦都係播唔同嘅電影啦。咁但係因為美國咧就佢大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品種嘅。佢就通常譬如話佢好多冷門嘅片啊，或者港產片啊，都可以睇到嘅。不過咧佢可能一日咧就得可能2場、3場咁樣，就視乎佢哋嗰個票房啦。咁咧美國有一樣嘢咧，同香港唔同咧，就係美國咧就有好多咧就可以月費。嗱，呢樣嘢咧，我覺得香港咧就係要可以參考下。我初去美國咧，哇，講你都唔信。佢有個叫做有個牌子叫做 Movie Pass。咁呢個牌子咧就係吸引就點咧？10蚊美金一個月，每日睇一部，幾好。日日你可以任睇，總之一日就睇一套啦。又係全個嗰個地方你都可以睇㗎啦。咁你諗下嗱，10蚊美金即係為大概80蚊唔使啦。但係咧，你可以睇30套喎一個月。咁啊，嗰陣時我真係癲咗啊！咁我開心到又哇10蚊啫喎！咪日日呢個節目咧就去揀，同埋冇限啲咩嘅戲院嘅。佢通常咧嗰啲就係話呢啲去啲豪華啲啊，座位舒適啲啊。咁我哋就去唔同嘅戲院裏邊去睇戲。同埋美國咧，佢嘅座位咧，即係我想問一樣嘢就話，嗰張飛即係叫做movie card 咁樣係咪 ？movie pass 嗰張卡係可以如果你買咗呢個月費啦，就可以去唔同間都得嘅。係啦，佢冇限嘅，佢冇限院線嘅。你諗下幾傻啊！即係你基本上我每日咧我就同即係我女朋友啦，食完飯之後咧就去睇戲，晏晝買定飛。
哇！呢個真係幾好喎，即係唯1蚊都唔使啊一日。係咯。不過亦都係有樣嘢，我諗同香港即係分別大嘅原因，就因為地方啦，即係始終佢哋地方大。咁你香港可能即係某啲戲院即係租金又唔同啊，即係其實又好難做得到嘅。不過我又喺度諗咗其實如果可能某啲戲院，可能某啲區嘅戲院咧，其實出一張月票又幾好喎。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咁樣，當我喺紅磡即係黃埔，我攞住嗰個月票咁，當可能我 break 嘅時候，睇翻場戲先，然後再翻嚟做嘢，咁又可以即係叫做嗰個叫做即係收費又可以唔同啲啊，咁啊亦都多啲機會，亦都可以叫做支持呢個電影業咯。OK， 我分享下幾好笑嘅，個 Movie Pass 咧就因為咧佢初咧點解佢會做呢個生意咧？實蝕本噶嘛，10蚊任睇喎。咁最後咧佢2年之後咧就即係關閉咗，因為都頂唔順。咁好笑啊！個 CEO 咧出嚟講話，我初就諗住咧個原理咧就係好似啲人做 gym 咁樣，即係我俾咗個月費，我唔係日日去噶嘛，即係話咧我雖然俾咗呢筆錢，但係咧我唔係日日去睇戲噶嘛。佢冇諗到咧啲人就真係咧即係慌死蝕底啦，因為就日日都去睇。嗰陣時最大分別咧，我相信就係因為嗰陣時互聯網未咁流行，冇錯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可能而家可能可以做得到，因為嗱老實講，即係譬如如果我真係月費嘅話，我會揀一啲可能即係梗係唔會揀啲平時少人啲地方啦，係咪先嘅時間啦？啱唔啱先？喂，我一個人有幾個位啊，即係舒舒服服啊，咁好過可能即係哇！如果禮拜6日啊，即係最 peak time 嘅時候咧，咁你去睇咁又逼啊，又可能即係冇位，可能分分鐘。如果你同朋友睇，要分開坐添，啱唔啱先？未必有噶嘛。咁我反而覺得可能即係適合呢樣嘢，又或者可能叫做咩 monthly 嘅話，俾你揀一啲叫做唔係 peak time 嘅時間去睇，咦咁都可以考慮下喎。嗱而家咧就改良咗咧，即係美國咧有2個牌子啦，咁一個叫 AMC，咁 AMC 咧就出咗一個叫 A-List，咁呢個咧係好好嘅，佢大概係28蚊美金一個月，係啦，咁你以為都係200蚊到啦，咁跟住咧佢就一個禮拜咧你可以睇4套，限你4套，而家限啦 OK。不過咧佢就冇限你睇啲乜嘢聽，即係你可以睇啲譬如話杜比啊，4DX 啊，你可以睇最貴嗰啲，IMAX 都得嘅，咁其實就計翻條數好抵嘅，咁所以咧我有班美國嘅朋友咧，嗰啲電影發燒友咧，佢真係個禮拜好似翻學咁樣咧，佢就係夜晚食完飯就去睇戲，所以乜嘢戲都睇嘅。係啊。咁呢樣嘢亦都係可以即係叫做增進消費啦，即係通常都係啦，係咪先？睇完戲就可以食飯或者食完飯，即係睇一場戲都非常之好。好，我哋轉頭翻嚟繼續啊！廣播無限定。好啦，繼續新城文化會館啦，有呢個部分咧就係廣播無限定，有在下 Michael Pitt 同埋我嘅呢位嘉賓所羅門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係啦，我哋頭先就係講咗即係有關所羅門就同大家分享咗啦，即係喺美國睇戲用呢個月票，哇！呢樣嘢真係好開心啊！咁之後就雖然咧即係最初未必咁成功啦，因為啲人計翻條數，哇！個人日日都去睇唔得掂，咁之後咧即係叫改進咗啦，咁啊即係28蚊啊，咁跟住可能就睇4套啦，咁啊之後咧就係都相當而家都應該會成功啦嚇。咁我哋又講翻啦，即係香港啦，咁當然即係呢幾年即係或者係呢10年嚟講咧，即係個電影業就開始即係冇咁好啦。咁但係我哋都好懷念即係我哋以前啦，即係睇戲嗰個年代啦，係啦。咁啊當然亦都係一啲好大嘅戲院，譬如好似即係海運啊嗰啲啊，即係好多人我啲有印象傾開偈就話原來喺嗰度睇 E.T. 外星人㗎，即係呢啲咧即係西片啊，或者屈超人啊，即係或者 Star Wars 啊等等啊呢啲 OK。咁啊，你個感覺如何啊？你啊對於即係呢個行業好似即係有少少即係式微啊，或者係同之前有啲唔同？即係感覺咧好唏噓嘅，因為即係我記得我童年嘅時候咧就因為我住港島區嘅，咁啊海運咧同埋百樂咧都係同一個院線嘅，所有嗰啲大片咧都會係喺百樂啊或者海運睇到嘅。咁我記得咧就係我童年嘅時候咧，譬如所有嗰啲嘅感覺，海運就喺翻尖沙咀，冇錯啦，係百樂就喺天后啦，大坑啊，維園對面啦，咁咧就好興奮嘅，因為咧啲大片例如我記得係星球大戰啦，大白鯊啦，即係好多啲大片鐵金剛嗰啲咧，就通常我爹哋就會即係帶我哋去睇。咁但係咧你知嗰陣時咧呢個戲院大啊嘛，我哋離遠可能坐電車咧就會見到好大個牌，就話哇下期做呢個星球大戰喎，咁你會好期待，即係覺得入去戲院去體驗嗰種感覺。咁所以咧我好記得即係嗰個年代啊，我哋去睇戲啊，甚至乎咧我哋每年嘅譬如話維
園行花市啊。我哋中學咧會約埋啲同學咧一齊去睇午夜場啦，或者子夜場啦，就係咯睇完戲入去咧就去行花市。當然或者我哋咧拍拖嘅時候咧就一定去睇戲嘅，即係睇個7點半，睇完之後咧就食飯。咁係一定我哋嘅指定動作嚟嘅，即係好興奮啊嗰陣時啊！即係呢樣嘢就係話啊，頭先所羅門講到都係令到我記翻起咧，因為嗰陣時啲戲院咧唔係話喺商場入邊噶嘛，即係通常就話你佢有一樣嘢係做得幾好嘅，就話一個好好嘅 promotion， 佢嗰個真係好靚啊！即係佢嗰個畫得好靚啊！哇！即係佢我唔知點樣形容呢個職業，即係佢即係要畫佢嗰個片啊，嗰個題目啊，同埋佢都會有譬如今期放映有啦，跟住你下期已經知道啦嘛，北日都有啊，北日都有啊嘛，幾套咁，所以其實即係有陣時就話喂，就係咁噶啦嘛，你行街行過，然後見到，咦，哇，嚟緊有套好戲做喎，咁我哋嗰陣時就會記住咯，咦，喂，差唔多時間，可能即係要買飛咯，即係嗰個感覺都唔同，所以有陣時就話你啲戲院咧，譬如可能喺商場，你就做唔到呢樣嘢啦，冇錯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話講真，嗰個叫標榜咧，即係嗱，以前嗰啲直情係戲院門口啦，佢嗰個標榜啦，喂，大佬，如果你商場嘅話就唔得喎，如果俾個標榜俾你好貴噶嘛。係啊，譬如我哋嗰時睇，譬如話許氏兄弟啊嗰啲咧，即係佢畫得好靚嘅。係啊，佢畫到咧，譬如話即係譬如半斤八兩咁樣，即係畫到咧，你會好吸引你啊。咁同埋咧，我每日咧放學咧都有個好無聊嘅動作咧，我都會入啲戲院度咧，入去入邊就睇下啲下期嗰啲相啊，北日嗰啲咧，即係佢有啲相貼咗喺度噶嘛。咁你會覺得咧，哇，下期嗰度都幾好睇喎，北日嗰套又幾好喎。真係令我諗翻起，即係一個叫做套裝啊。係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即係我哋就算睇完戲咧，即係而家真係冇咯。講真，以前真係㗎。學你話齋，喂，睇完戲，因為你回味咧，會出翻嚟睇啲相㗎嘛。係啊。有冇印象啊？或者你買飛之前你望下呢套戲啊咁樣。呢樣嘢真係我都令我真係回味無窮啊！即係係啊，即係因為而家咁可能咧，即係你又都嗰個時代發達咗啦。咁有陣時就話太多太即食啊，係咪先？同你即係親身啦，去到嗰個戲院，嗰個戲院又感受啦，同埋通常即係戲院又涼地噶嘛，又可以即係涼下冷氣。有陣時就話喂，你可能淨係聽嗰個戲名，未必知道佢講啲乜嘢。有陣時可能就睇下隔離個影咗幾幅相，不日放映，或者第二套戲，睇落好似幾好睇喎。你又記住咯，咁記住幾時上啊，就去買飛去睇咯。係咯，即係呢樣嘢都即係令大家即係我都好回味呢樣嘢。我分享少少啦，即係我係即係1981年咧就去加拿大讀書。其實我最令我掛住就係香港嘅電影，因為咧我喺唐人街咧就會買到香港嘅報紙啊嘛。係。我每個禮拜四咧，因為有新戲上啦，我就會揭嗰啲報紙咧，睇下香港有啲咩新嘅電影。咁當時咧80年咧就係新藝城啊嘛。係。哇！我就每個禮拜睇，哇，好好睇喎！幾時輪到即係加拿大嘅唐人街有得睇啊？係。即係香港嘅電影係即係陪住我嘅成長嘅。即係嗰陣時即係咁輝煌，同埋即係叫做多產嗰個年代，同埋即係老實講，就算你話唔係好出名嘅，即係某啲題材其實都有嗰個吸引力嘅，即係大家都想睇。咁但係我想知道咁，譬如我喺澳洲讀書咧，都有唐人戲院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就係可能做嘅戲通常都係大片啦，即係冇咁多啦。咁你哋加拿大嗰啲咧？嗱，加拿大嗰啲好少嘅，就係即係兩套嘅，一套新一套舊。係。咁譬如逢星期六日咧，你就播啦。咁咧，我哋去咧就係咧就譬如2點半。播套咧，可能即係新嘅、舊嘅、舊嘅，先播套舊嘅，係啊，1年前嗰啲啦嚇，咁然後咧就有個15分鐘嘅 break，咁跟住咧就再播一套我想睇嘅新嘅戲啦。咁我想知道就係話你買飛嘅時候係連埋嘅，送俾你嘅嗰套，係啊，因為你咁遠坐車去到，你梗係唔係睇一套走噶嘛？喂，呢個又係幾高招喎！其實我覺得有陣時澳洲都係㗎，我唔記得咗啦，但係我當時睇都係通常即係睇可能周星馳嗰啲戲啦。即係都係大片啦，但係我就頭先講話，你講呢樣嘢其實可能而家可能個電影業都有得諗下喎，即係一套新，然後打一套可能即係舊嘅戲啊，即係或者可能一啲經典啊，喂，我唔介意咁樣，即係係咯，即係再俾錢去睇翻，同埋即係喺戲院睇嗰個感覺又唔同啲啊嘛。因為我記得我童年嘅時候，我同我阿嫲啊咁去睇，通常就係會即係睇到哇兩套都未睇過，係咯，咁成個星期六嘅節目咧，你就係可以去睇，即係消磨3-4個鐘噶啦。即係呢樣嘢，即係中國人咧，即係我諗嗰啲，即係都係即係 Chinese 嚟噶啦，係啊，即係嘅中國商人咧，即係好有諗頭，好有諗法。
尤其是即係譬如我哋可能即係如果你喺加拿大啊，可能即係外國地方，即係旁人想睇翻唐人戲，咦睇一套又好似唔係好夠喉喎，係咪先？送多套俾你。係啊，送多套咁啊，唔係套套都睇過噶，咁都冇所謂啊。係啊，涼下冷氣啊嘛。先涼下冷氣 ，OK。咁另外咧，即係我哋之前即係咪後咧，我又同阿所羅門咧，即係講過下有關好得意一樣嘢就係，我前嗰排咧，我喺網上面咧，即係見到國內咧嗰啲戲院咧睇戲咧，可以食埋嘢喎，唔知佢係打邊爐定係食火鍋？哇！我覺得好 amazing。跟住我問阿所羅門，佢話你話美國都有呢樣嘢係嘛？係啊，因為美國啲戲院咧有一種就話叫 dine in，即係話你係可以咧係點埋啲套餐啊食嘢嘅。咁例如可能你會食個意粉啊，食嗰啲炸雞啊咁樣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咧個體驗咧係非常之差嘅。哦，點解咧？因為點解咧？我記得有一次去睇一套即係 Avengers 㗎，咁跟住咧就大家套戲好緊張㗎嘛。咁跟住咧，突然間咧，你睇睇下咧，佢突然間喂唔好意思，今日遞啲嘢俾你食，咁你睇睇下，你影響到你㗎嘛？係。咁啊，跟住喺度睇就跟住發覺到咧，就即係唔好投入，因為你係要喺度睇喺度食㗎嘛。係。最差係咩咧？就係咧，差唔多結局嘅時間。係。啊！佢做咩咧？佢要我埋單。係。因為譬如我食嗰啲嘢要俾錢㗎嘛。你睇緊個結局喎，你要銀包，你點樣睇啊？即係我睇到個結局好緊張，佢突然間走埋嚟俾張單你要俾錢，你要攞張信用卡俾佢，跟住咧就去俾佢找數。咁你成個結局你都差唔多 miss 咗，投入唔到。呢個就可能佢哋即係做法咧，就係爭做少一步。係啊，做少一步，即係可能而家即係嗱，我嗰次上網睇就好笑，就係我見到即係國內嗰啲就好似係火鍋喎。嗰啲好危險啦，我唔知個情況。到自己啦，咁可能嗱，佢可能就計晒數嘅。其實應該我覺得即係成個就頭先你講啦，我點個套餐，咁梗係你俾晒錢啦，啱唔啱先？咁啊所有嘢搞掂晒，咁就一路遞俾你食就冇問題啦，係咪先？遞俾你食，咁但係起碼就唔會中間話阿先生你要飲啲乜嘢啊？即係嗰啲嘢，可能即係爭樣嘢未做到好咯。咁你會唔會覺得香港會有機會即係做呢樣嘢咧？即係一路食嘢一路睇戲。首先我覺得呢樣嘢咧，其實唔係好適合嘅。即係你食緊嘢，你又喺度睇戲，因為睇戲你應該專注啊嘛。啱。你喺度邊？譬如你食嗰啲小食，食爆谷咁樣都 OK 啊。係。但係如果你食緊鋸個扒，但係你頭先咁講，咁其實美國而家仲流唔流行呢樣嘢？都有㗎，都仲有，即係某啲地方仲可以俾佢選擇。即係我自己嘅性格咧，就好難一心二用嘅。即係我專注食緊嘢，又要去睇戲，即係好難嘅。變咗我係唔得嘅。因為有陣時咧，即係話點解咁講咧？就係現代人咧，即係好貪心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有啲人即係冇時間啊嘛。喂，我就係要一路睇戲，我又肚餓，又想食埋，係咪先？唔係，你諗下，譬如打邊爐，你望住個熒幕好定望住碟肥牛好咧？即係你霎住又黑掹掹咁樣。即係可能要即係大家咧，即係都同樣係中意呢一樣嘢先得啦。因為有時就算你打邊爐，喂，我隔離嗰個火鍋個味唔同啊嘛，係咪先？或者可能，咦，你突然間你嗰邊食緊咖喱，咦，我呢邊咧即係又鋸緊扒，即係嗰樣嘢，即係會影響到你咯，都影響到。即係諗下，譬如話前邊有人睇手機，你都覺得佢影響到你，更何況你前邊或者隔離係食緊麻辣火鍋咁樣，有啲辣味聞過嚟咁樣。係，咁都係嘅，即係呢兩樣嘢，即係睇戲其實都要尊重翻嗰套電影啦。即係普通食爆谷啊，飲下汽水 OK 啦。係，好啦，今日咧即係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晒所羅門啦，即係分享咗咁多嘢啦，即係有關你即係喺國內嗰邊點樣即係經營呢個戲院啦。咁啊，同埋即係有關喺美國方面啊，同埋加拿大睇戲又係如何啦。咁我哋下次咧就繼續有第二啲 topic 同大家分享，好唔好 ？OK，Thank you，好，拜拜。新城資訊台，無限定內容，無限定嘉賓，同你分享無限樂趣。Let me hear you say yeah.